我俾掌聲自己，耶！太好啦！今日咧個題目就係 Netflix 啊，英文添我就 Netflix 啊，扮 Netflix 啊，我有教小朋友同我笑，啲小朋友就 Mary 你咪上緊 Netflix 啊？唔係嘅，唔係咁啊。咁中文就叫搞 X 掂啦，唔係粗口嚟嘅，暫時。咁我唔知搞唔搞掂，可能去到最尾先知。咁點解會講呢個題目咧？就主要係因為我好中意整翻好啲嘢㗎。我有鋪咁嘅人，即係成日啲嘢爛咗咧，我唔捨得抌，我想整翻好佢。細個已經係咁。咁我細個咧主要係有3招嘅。第一招咧就係拍下佢啦，係咪？咁唔得嘅話，第二招咧就係唔好理佢啊，擺一排，可能佢會好翻咁樣㗎嘛。咁但係等咗一輪咧，佢都冇好翻，我出第3招啦，再大力啲拍下佢。喂，我當年嗰部快譯通咧，就係咁樣俾我拍翻聲，快譯通啊，快譯通，嗰啲人你 cut 細咁樣，今日好正嘅。喂，細個咧，我係中意整翻好啲嘢啦，我而家都係咁喎，即係細個主要就係因為窮啦，冇錢啦，而家咧其實主要係因為孤寒，雖然都係窮嘅，咁窮同孤寒其實有好大分別喎，即係窮咧你冇得揀啦，冇錢啊嘛。但係孤寒咧係一種選擇，好似講到層次高好多啊嘛，係嘛？層次係高好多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每個人咧都要識啲維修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屋企部個大門咁樣啦。應該大部分嘅大門都俾人爆過㗎，就唔係俾賊，係你自己揾翻嚟嘅開鎖佬，因為冇試過啊，冇試過拍手嚟聽下。我知啊，每場都有呢啲精英嘅。你哋係咩事啊？即係我諗到幾個可能，就係可能佢屋企長期有管家啦，又或者佢瞓街，即係冇試過唔記得帶鎖匙。冇啊，鎖匙，因為會唔記得帶咯。嗱，邊個冇試過拍手嚟聽下？你哋感唔感覺到你哋係少數？但係咧，群眾嗱睇到啦。群眾係愚蠢嘅，所以你哋係高智慧生物，而兩個都係我中學同學，掌聲，犀利，犀利。但係每場都有啲咁嘅精英，我明嘅。咁我屋企好明顯唔係啦。哇！我第一次見識開鎖佬咧，小學嘅時候啦。咁嗰個師傅咧，應該唔使幾秒鐘就開咗個鎖啊嘛。我嗰下咧，我心裏邊諗吓？咁我平時鎖門嚟做咩啊？跟住我就諗叔叔。其實你可以做賊㗎，點解你要揀做開鎖？即係而家大個諗翻就知，都係一種選擇，層次係高好多。即係咁多種嘅維修師傅當中咧，我最欣賞嘅就係開鎖，開鎖，因為佢真係幫到大家啊嘛。但係自從經歷完嗰次之後，其實我好少唔記得帶鎖匙，但係原來咧喺室內都可以出事喎，因為可能住嗰間屋太舊啦。應該幾年前疫情期間咧，我喺屋企咧去下一廁所咁樣去完咁樣出嚟，你記得啊？我講過，而家會精彩啲嘅。所以我都明嘅，有時有啲 friend 就話：我點解要你睇你啊？我平時講咗俾我聽啦，做咩俾錢你啊？係，所以多謝你。所以都係真事啦，嗱，聽到你係真事嚟。係啊，係揾咗喺廁所咁樣啦，應該係唔知點解個鎖 disconnect 咗咁樣噶啦。咁頭先見到啦，我係機在人在，所以我就即刻上 YouTube 咧睇下啲片有冇幫到我。廁所門鎖開咁樣，哇係好多片嘅喎。因為而家咧做 YouTube 實在太難撈啦，啲人係將所有嘅秘技講晒俾你聽。咁我就跟住佢啲片啦，好努力咁樣咧，就比較成功咧係拆爛咗個鎖嘅。咁為咗重現翻當時嘅情況咧。就大概係咁樣，所以咧都係出唔到嚟啦。我嗰陣咧係未結婚，我係同阿媽住，我阿媽好果斷，因為夜晚9點鐘佢就開咗開鎖佬啦。但係全靠我拆爛咗個鎖啊！個開鎖師傅嚟到嘅時候咧，我係可以同佢 hi 嘅。Hello， 我俾翻嗰啲 hello， 係我真係有做到呢件事。咁個開鎖朋友咧就唔係開鎖師傅，當然好專業啦。佢5秒鐘開咗，然後就收500蚊。我媽就話呃錢。但係你諗下，其實我哋人咧好奇怪，如果個開鎖師傅佢用夠5個鐘啦，開到，然後收你500蚊，你係唔會覺得抵咗，你只會覺得冇鬼用。所以我哋人咧用錢去揾人幫手做嘢咧，個心態咧變得好衰好 mean。
所以我決定咧，我自己研究嗰陣疫情比較得閒㗎嘛。哇！真係睇好多片咁樣啦。知唔知喺高峰期間嗰啲開鎖嗰啲片啊？喺高峰期間咧，你都冇添。我可以用信用卡啦，又或者用 A4 嗰啲透明 file 咧，開到大部分嘅鎖。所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其實我都可以做賊，但我選擇咗做棟篤笑，點解？層次高冇錯，多謝。同埋主要係因為而家好多人換咗密碼鎖，咁我嘅技術咧係冇與時並進嘅。